張宇話：未來四年，政府將會分別增加1000多個長者同殘疾人士服務設施嘅名額，相信可以滿足實際需求。咁強調政府興建院舍並唔係口號。政府多次強調喺2017年建成多個院舍，有議員質疑興建進度緩慢，更加有議員以政府7個月之內重建賽車大樓為例，質疑政府喺興建住宿院舍上係開空頭支票。唔排除呢啲市民覺得呢州官放火呢百姓點燈㗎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你哋做嘅嘢俾你哋自己呢就好快㗎，但係人哋做呢就死晒火。